好，跟住嗱，我哋而家延續翻上一條片啦。咁啊，基本嘅 P 波啊、R 波啊同埋 D 波啊，就喺你嘅右手邊呢支棍嗰度呢支棍嗰度拍呢個掣咧，呢個就有個掣係撳嘅，撳落去咧就係 P 波嚟噶啦。剔上嘅就係 R 波，向下咧就係 D 波。咁啊，呢三個波就走天涯噶啦嚇。咁啊，記住啦，每一次停車咧就確保我自己個習慣咧就係撳咗個 P 波嘅嚇，穩陣啲嘅嚇。咁你撳完個 P 波咧，你嘅左邊咧呢度咧就會着咗個 P mode 噶啦嚇。好啦，咁而家講翻啦，最緊要嗰樣個 auto hold 嗰度點樣生效咧？首先我哋架車而家係 ready 啦，咁然後我哋而家就攬一個安全帶啦，攬咗安全帶。咁記住而家攬咗個安全帶。嗱，咁個安全帶拍咗之後咧，假設見唔見到啊？嗱，見到個 auto hold 咧，佢自己會着個燈噶啦。其實個 auto hold 着個燈咧，你唔需要熄佢噶啦。咁個 auto hold 咧就方便你咧，有陣時咧唔使下下咧用個 P 波嘅，佢自己會 auto hold 咗噶啦。咁有陣時譬如你啲係綠燈啊，或者譬如啲斜路啊各樣嘢咧，佢就自己幫你用咗個 P mode 噶啦嚇。咁而家你開車咧就記住，我哋要將個 P 波熄翻佢嘅。咁你而家首先熄咗個 P 波啦，然後跟住個腳踏踩住啦，你入你想入嘅波啦。譬如假設而家我想入D 波，或者我而家想入 R 波褪車，咁褪車咧佢呢度咧360咧就會着咗噶啦嚇。咁然後譬如而家慢慢褪啦，假設而家褪少少，嗱咁架車就會喐啦。嗱咁架車就會喐噶嚇。咁你踩少少油啦嚇。咁如果譬如 OK 褪完啦，褪完咧你就撳翻個 P 波啦，喺你嘅右手邊嗰粒的呢度嚇，呢粒的就撳翻個 P 波嚇。咁呢個 auto hold 咧就係一定要攬安全帶先生效噶嚇，唔攬安全帶唔生效。同埋記緊，因為呢架車咧就好重嘅，2.7噸，咁樣咧喺斜路最緊要小心嚇，提醒自己每一次喺斜路咧都要確保係 P 波。架車唔好流啊！千祈唔好掉以輕心嚇，尤其是喺港島嗰啲咩西邊街啊、東邊街啊嗰啲斜路啊嚇，大家要小心嚇。同埋斜路嘅泊車、褪車都要小心嘅嚇。咁暫時呢條片咧，我亦都係分享到呢度啊。咁一陣晏少少咧，我哋仲有條片咧，就係關於呢個基本操作啲冷氣啊。